Hello，大家好，我係紅啊。咁啊，今日嘅話咧就打緊颱風㗎啦，準備阿紅咧就嚟到店鋪呢邊咧就關門關窗嘅。咁啊，尋日咧都去咗好多嘅工地巡邏咗一下，就關於我哋裝修方面嘅。咁嗱，可以幫大家做到好多嘅安全措施都已經做好晒㗎啦。所以咧就大家一定要注意，今次嘅颱風影響就非常之大嘅。咁我可以達到係比18年嘅嗰個山竹颱風仲要影響大。仲有嘅話咧，就啱啱早晨啦，都係收到政府嘅發布嘅消息，就關於一部分近海邊嘅片區啦，就有呢個海水倒灌咁樣嘅一個風險喺度，所以咧就同大家提一提，如果大家買嘅屋係喺澳頭嗰邊嘅話咧，就一定要小心留意翻今次嘅呢一個颱風嘅影響啦，因為講緊颱風打過嘅話咧，之前有印象嘅話，好似山竹嗰陣時嘅話咧，係成個澳頭咧就差唔多浸到1米到2米左右嘅呢個水深，係因為個海水倒灌咁你諗下，浸到1米幾嘅深嘅，可能已經係越過個車頂㗎啦所以咧，大家如果話喺今次打完颱風之後，可能就會知道邊一啲地區會更加適合自己。好似咁樣嘅區域嘅話咧，其實我個人係唔太建議去買咁樣嘅位置嘅，除咗話貪平。因為澳頭講真就真係比較平嘅，但係你話除咗呢個價格平之外嘅話咧，咁其實澳頭嘅呢個地方就阿紅之前所拍嘅視頻所講嘅，佢冇天災嗰陣時咧，冇呢啲自然災害嗰陣時咧，環境又真係好靚嘅，有綠道啦，有海鮮街啦，食肆啦，都比較熱鬧啦等等之類嘅。但係好似今次咁，你又遇到咁樣嘅颱風係強颱風咁嘅話咧，可能對呢個片區嘅影響就非常之大啦。所以咧，大家一定要留意翻。如果係我買澳頭要留意邊啲地方，唔係話個樓嘅品質，而係話嗰個位置有咁樣嘅一個風險喺嗰度。所以咧，大家買嗰度嗰陣時咧，一定要小心啦。OK， 或者話要注意翻啦，留意翻呢個點，因為廣東嘅呢個地方，甚至話沿海地區，多數每年多多少少都有啲颱風嘅，但係可能今年會更加多啦，因為我本身就喺呢邊住，今年嘅話咧，加加埋埋可能就已經到今日嘅呢個颱風應該係第19號定係第18號即係颱風係真係非常之多今年。咁當然啦，有啲時候運氣好，或者話啲颱風咧唔從呢度經過嗰陣時咧，咁就稍微影響唔大。但係好似如果有啲颱風真係獨正呢邊打嘅話咧，一次就可能會令大家有好大嘅陰影啦。所以點解我基本上好少會同大家推介澳頭或者呢啲近海邊嘅屋苑包括十里行灘嗰邊啦，可能今次呢一個華加沙嘅呢個颱風打過嚟之後就會影響好大啦。因為而家咧，包括我哋省政府啦都發咗通知，全省戒備就要面對即將係呢一個颱風要做好防護。所以咧，大家一定要關注翻呢個咧可能比浸水仲要嚴重，佢係海水倒灌海水倒灌你知啦，啲海水鹹噶嘛咁你如果係倒灌過嚟嘅話咧，你如果好似打個比方，前一段時間前1-2個月，好似話保利安城或者話木雲祖岸呢啲樓盤浸水，最多都係啲淡水浸嘅啫然之後咧啲水排咗出去之後就冇咩問題。但係嘅話咧，澳頭嗰度咧海水係倒灌㗎，呢個已經係好經常嘅一個狀態咁當然啦，如果今次真係又發生咁樣嘅案例嘅話咧，可能大家會更加要小心一啲啦就唔好俾一啲部分嘅中介去咗買嗰邊嘅樓咁當然啦，可能有部分嘅觀眾會覺得係我可以接受嘅，因為我就係貪佢平，咁另計咁阿紅就唔多作嘅解釋啦。總之今次嘅呢個華加沙嘅颱風係非常之大嘅影響，當然啦，對香港嗰邊應該都有影響，所以咧各位觀眾睇完阿紅嘅視頻咧，可能都會比較知道包括香港嘅電視台啦都有搏命咁樣播放，要大家注意安全嘅。包括今日同埋聽日呢2日，我屋企小朋友都係學校放學停課2日。咁包括我哋裝修公司嗰邊啦，呢2日可能都會有一啲部分嘅工作係會停工嘅。OK， 咁當然啦，揾到阿紅做裝修嘅呢啲業主喺度施緊嘅工程中嘅話咧，阿紅都有幫大家去巡邏工地嘅，大家放心咁當然啦，都係希望大家平穩安全咁樣度過呢個颱風冇咩必要就唔好出門啦包括尋日晚啦，阿紅都係去行商場，包括行天虹又好，行沃爾瑪都好，去咗3間超市，都係發現好多嘅物資就已經俾我哋大陸或者係呢邊居住嘅人群已經係搶救晒啦。因為據聞喺打颱風嘅期間，街市同埋下面好多嘅食肆係唔開檔㗎啦，所以咧好多人咧都係喺度備緊啲颱風嘅物資，兼且今日早晨阿紅出門都見到係出日頭㗎咁呢個影響係好大嘅一個提醒。一般會出日頭嘅原因打颱風之前就係因為佢呢個颱風太過強啦，將周邊嘅所有嘅啲雲全部都吸咗過去，係會形成一個超強颱風。所以咧早晨出咗日頭
喺打颱風前出日頭係一個好危險嘅一個影響。嗱，包括而家咧其實都有少少出日頭嘅，俾大家睇下。OK， 咁喺我哋嘅店鋪門口都係有少少出日頭，但係大家就見到我哋嘅波咧係貼咗嘅膠紙㗎啦。咁阿紅咧拍完呢條視頻都準備翻屋企㗎啦。OK， 咁嗱而家出緊日頭啊，今晚可能就好影響好大㗎啦。OK， 咁啊同樣啦。希望大家係比較安全咁樣度過呢個颱風嚇，就如政府或者電視台所講嘅，冇咩必要唔好出門，喺屋企嗰度安全咁度過。咁當然啦，可能要備1-2日嘅物資喺屋企擺住，唔需要話好多，唔需要話去搶。但係嘅話咧，最好就留一部分咯，唔好話到時肚餓冇嘢食。OK， 咁啊同樣啦。同大家提示完呢個颱風嘅影響之後，咁同樣啦，趁住有少少時間都同大家講一講關於呢個9月份啦，因為嚟到今日都已經去到9月嘅23號，即係差唔多接近啲9月都已經過咗2/3啦。咁呢個9月份其實咧有好多關於地產方面嘅大消息，阿紅都係冇咩時間幫大家去記錄嘅。咁趁住今日打颱風又冇咩客戶去帶，然之後又做完所有嘅安全措施之後，就同大家講一講9月份有邊啲大嘅事情要同大家提一提嘅。咁首先啦，據阿紅所有印象下9月份以嚟最大嘅一個係關於我哋資金嘅呢個結匯嘅一個方面嘅，因為前1個禮拜定係2個禮拜啦，我哋政府呢一邊咧，大陸政府啦就發咗一個通告，就關於外籍人員喺大陸買樓呢個結匯嘅問題嘅。以前嘅話咧，我哋結匯咧就好麻煩嘅。就需要提供呢個咩網簽合同等等之類，咁銀行嗰邊咧先至將我哋嘅外資再結匯入嚟，咁就先至可以轉俾發展商。咁你接觸到要網簽嘅話咧，咁就要需要呢一個發展商去幫大家備案。但係咧之前好多發展商咧係未收到大家存款或者係未收到大家資金嘅時候咧，係唔會幫大家做網簽嘅。所以咧就要產生一個好大嘅矛盾，我收唔到網簽，咁我去銀行結匯又結唔到，咁發展商咧就收唔到你嘅錢，佢就做唔到網簽，就好似矛盾咁啦，就必須大家私底下去儲錢，先至俾發展商再結匯，再還翻俾人哋，會咁樣嘅一個事情，咁導致好多想喺大陸買樓嘅呢啲外籍人員就因為呢個資金匯款嘅問題，就冇嚟呢邊買樓或者係話投資或者係置業啦。咁而家嘅話咧，政府咧就開放咗呢一個點，就係話緊。從今個月開始，所有嘅外籍人員，只要你喺大陸呢邊買樓，出咗認購書，即係交咗訂金，咁交咗訂金之後咧，發展商就會出一個認購書，就叫做認購嘅合約，咁大家就可以帶住呢一份認購合約去銀行嗰邊提前結匯，咁樣咧就可以將啲錢咧就俾發展商，然之後發展商收到存款或者係首期啦，就可以去幫大家做網簽啦，所以咧就會方便咗好多，兼且今次嘅呢一個外籍人員喺大陸買樓嘅呢一個便利程度係比以往咁多年嚟都要便利好多㗎，包括頭先講到嘅呢個外資結匯嘅呢個問題，兼且咧今次都有一個點就提到嘅話咧，就關於今次嘅呢一個外籍人員係允許喺大陸買住宅㗎，即係唔係話香港、澳門或者台灣係話外籍人員即係外國，可能係加拿大啦、美國啦、其他國家啦，喺以往好多年前嘅話咧，政府係唔允許呢啲外國人員嚟大陸呢邊買住宅嘅，係可以買呢啲商用嘅，即係廠房啦、寫字樓啦呢啲公寓咧都 OK 嘅。但係咧之前咧住宅咧係唔允許嘅，但係而家咧就 OK 啦，已經係開放咗啦。所以咧就可能會有部分嘅外國人員都會嚟呢邊大陸呢邊買一套樓或者係喺呢邊投資房地產因為咧呢個咧喺大陸買樓咧就會涉及到人民幣嘅呢個問題因為而家咧講緊啦，美金又降息啦可能對大家喺香港會更加了解啦。咁可能有啲投資嘅客戶外國嘅，可能佢會睇啱中國嘅呢個市場，咁最好嘅一個方式就喺呢邊買固定嘅資產。咁房地產啦，你話要升嘅話咧，應該唔會升，但係咧保值率嚟講咧都還 OK 嘅，特別係一啲1線城市或者一啲靠近1線城市嘅城市好似香港又好、深圳又好，甚至廣州北上廣深呢啲大嘅1線城市稍微嘅資產咧都比較保值嘅。咁你話惠州呢邊咧，可能比較品質高嘅社區咧，佢嘅保值率都還 OK 嘅。咁當然啦，呢個就投資嘅話咧，紅咧唔太建議嘅，只不過咧同大家提一提，有人係專門做呢個投資嘅。咁當然啦，呢個係睇情況OK，咁講完呢一個外匯嘅呢一個結匯嘅情況，係9月份比較大嘅一個消息之餘，仲有一個就係喺上2個禮拜咧，都係講緊深圳就放開咗呢個限購。咁呢個咧就一個比較勁爆嘅消息，對於深圳嚟講，因為可能平時大家喺香港出關嘅話咧，都係去深圳玩比較多，所以咧深圳喺上2個禮拜放開咗限購呢個消息之後咧，導致深圳嘅呢一段時間
就有一波比較高嘅成交率，因為本身深圳如果之前唔解開放購唔解開呢個限購嗰陣時咧，好似羅湖啦、福田啦、南山呢啲市區嘅話咧，其實就已經有一大堆人想去買嘅，只不過咧條件達唔到，係買唔到所以咧就一直忍到今日或者係今個月啦，就已經解開咗限購之後，所以咧就導致好多之前嘅呢啲剛需客就已經去咗嗰度買啦。係唔係投資客嘅？而家好少市面上比較少投資客㗎啦，所以咧呢段時間咧都有啲觀眾問到我，深圳嘅樓可唔可以買？呢段時間好似話聽到好多中介話深圳嘅成交量好大，係咩原因？咁同樣嘅，我頭先同大家分析咗一下啦，就係因為首先第一點，深圳解開咗限購之後，有一大部分嘅之前嘅剛需客係因為條件不足買唔到嘅嗰個位置，咁啦而家一放開咗啦。可以去買啦，就導致呢一波嘅成交量會比較高。咁當然啦，呢一波成交量高完之後，佢接落嚟可能喺國慶之後或者11月之後，如果係繼續都係有咁樣嘅熱潮嘅話咧，就證明 OK 深圳嘅呢個樓市係已經係有好大嘅回升啦。咁如果係到咗國慶或者係11月之後，呢一波嘅剛需客消化完啦，買完樓啦，都冇咩其他嘅大嘅成交量咧，都可以睇得出目前嘅房地產市場大家都唔使話好心急㗎。OK， 所以咧呢個咧都係點解深圳呢個城市會有咁大嘅變化，因為深圳佢作為國內嘅一線城市，兼且喺珠三角嘅呢個大灣區，可以話係一哥啦，即係佢就大佬㗎啦而家。佢嘅呢個地產市場或者係金融市場係對成個中國嘅呢一個影響都比較大嘅。OK， 都係全中國比較關注嘅一個城市，所以今次佢嘅放開限購係導致佢本市之內，即係深圳市裏面嘅嗰啲剛需住客嘅成交量增幅咗。即係等擺方之前住喺龍崗嘅，但係咧佢本身工作就喺羅湖嘅，因為佢羅湖限購，所以一直想買羅湖買唔到。咁今次開放咗啦，咁就唔需要再喺龍崗嗰度租屋啦，就可以去羅湖買啦。會有好多咁樣嘅客㗎，就係因為限購就導致之前好多客戶咧就想買嗰個位置住喺嗰邊就唔得，所以導致就會有一波嘅成交熱潮啦，叫做啦。就比如之前可能係香港減辣同埋撤嗰個咩印花稅嘅，就導致一大堆嘅大陸剛需客去香港買樓嘅就去咗啦，因為之前都有好多大陸嘅留學生啦喺香港嗰邊讀書嘅，咁佢哋都係成年啦，要想去香港發展嘅，咁都想喺香港買樓嘅，咁因為之前香港有嗰啲雜費稅費比較高，對於大陸人嚟講嘅，咁後面就撤辣咗之後啦，同埋扣除或減除嗰個印花稅等等之類之，就導致好多嘅呢一啲剛需人群，唔係投資人群剛需人群就會去買，就會產生一波比較少嘅咁樣嘅熱潮。可能有啲部分嘅客戶就投資嘅話，就覺得係有一啲向上升嘅咁樣嘅幅度。OK， 咁呢個啦，阿鴻個人嘅分析啦，啱定係錯嘅話咧，就睇翻每個人嘅諗法啦。反正嘅實情係咁樣，阿鴻同大家講翻嘅。咁同樣啦，可能呢2-3個月或者今年開始啦，香港嘅樓市都應該回穩咗好多噶啦，都唔會好似之前咁降好多。包括大陸而家嘅樓都係咁啦，你降到7-8千、6-7千已經係降到底噶啦。你再往下降嘅話，甚至已經係冇咩機會啦，甚至已經係話擺喺嗰度唔買都有可能。所以咧而家目前嘅呢個樓市咧都係稍微比較穩定。OK， 所以咧講翻下深圳嘅今次嘅限購解開咗之後咧，係產生咗一小部分嘅熱度，但係咧係咪真真正正個樓市回升咧？咁就要有待10月份或者11月份再去考察下佢。大家如果真係想買深圳嘅話咧，都唔需要話太急。OK， 咁等一等睇下個市場係點樣嘅，特別係部分嘅投資客戶。因為阿鴻所講嘅頭先嘅呢啲可能會對投資客嘅呢一個敏覺啦，佢哋嘅嗅覺會比較敏感。一旦睇到呢啲熱潮，可能就會衝住過去買。但係買完之後係咪真係會升呢？定係會話唔跌價呢？就要睇翻11月、10月嘅接落嚟嘅成交量。OK， 一旦啱啱解開限購係肯定有一波嘅，有一波嘅熱潮。但係大家稍微忍一忍，唔使咁心急。OK， 咁呢個係另外一個事情啦，9月份嘅。然之後咧，9月份喺惠州因為阿鴻本身就喺惠州，咁頭先所講嘅好多都係關於國際方面啦，關於深圳方面啦，同埋關於呢個颱風方面啦。咁嚟到呢個第4個話題啦，同大家講一講關於9月份惠州樓市嘅一個情況啦。咁其實咧喺9月份啱開始嗰陣時咧，鴻就拍咗一條關於金九銀十嘅視頻嘅。咁對應到而家呢個9月份啦，金九啦就過咗差唔多2/3啦。其實個內容咧同埋阿鴻所講嘅同埋而家呈現嘅呢個事實咧就已經差唔多嘅。咁重新咧今日可能同大家複述一下。咁9月初嗰陣時咧，我預計金九銀十咧係有好多發展商會降價搶市場嘅，因為一開始咧就由木馬湖嘅呢個樓盤啦，就已經將佢嘅6期嘅所有嘅109嘅單位就已經下降咗一個10%左右嘅一個幅度。
就等於之前係150萬嘅樓，如果係大家9月份之前8月底去買都好啦，都係要比9月份之後去買要平10幾萬，10%啊，即係150萬係差唔多平咗15萬所以咧，從呢一個木馬戶開始就有好多樓盤開始慢慢提出咗一個優惠咁樣嘅活動咁其中有一個樓盤特殊嘅就係嗰個德州朗斯綠園，佢係唔跌價反而升價嘅，咁呢個另計啦，唔理佢啦。咁其中除咗木馬湖降價之外，搶市場嘅9月份開始，仲有嘅就係呢一個龍源華富啦。上個禮拜阿紅都有去佢嗰度記錄咗2條樓盤嘅片俾大家睇下嘅。咁講真，佢又真係由之前嘅9000幾蚊降到而家裝修8000零，無批就7000零咁樣嘅價格，甚至有啲比較差或者係比較冇咁好嘅單位戶型或者係樓層嘅話咧，可能6000幾到7000蚊左右無批都揀到。咁樣嘅單價對比之前9000幾嚟講咧，降價嘅幅度都係有到1000幾蚊啦。所以咧呢個樓盤都係比較真誠咁樣去降價嘅。咁可能咧呢個9月份都有啲係搞噱頭嘅，等陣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咁除咗龍源華富之外，好似博能騰瑞啦，都有一啲尾貨啦，就唔係話4號樓嘅其他棟數嘅樓加埋開有20零套啦，都係講緊搞活動平咗好多嘅，去賣俾大家咁可能到而家都有2-3個禮拜啦，可能有啲部分嘅戶型咧都已經賣咗嘅。呢20零套嘅咧有70幾嘅，有80幾嘅，同樣都有100零幾嘅都有就要睇翻大家所想要嘅戶型同埋流動唔一樣清出嚟嘅呢20幾套咧，全部都係其他棟數可能有1號樓、有3號樓、有5號樓等等之類嘅，但係冇4號樓嘅。成個4號樓嘅話咧，博能騰瑞係升級咗裝修但係嘅話咧個價格咧係同之前嘅嗰啲冇搞活動嘅價格差唔多幾多㗎，講緊都要去到9000蚊左右大裝修，8000幾9000蚊左右然之後如果拎包嘅話咧都要去到差唔多9500-9600左右㗎啦，同之前嘅價格冇搞活動嗰陣時咧差唔多嘅但係咧佢有20幾套係搞活動嘅清微嘅，個價咧就平好多，可能講緊8000零都可以買得到，但係咧樓層或者係棟數就唔一樣㗎啦，即係亂七八糟加埋20幾套啦。OK， 咁呢個都係佢為咗係9月份搶一波熱度而做嘅呢一啲動作啦，我哋叫做 OK。咁然之後除咗呢個樓盤之外咧，咁金鳳園就唔講啦，金鳳園從8月初啦就已經係開始一下子就將個價咧就降得好低㗎啦。咁當然啦，呢個樓盤品質唔算話好高，但係佢嘅裡面嘅裝修啦，或者呢個樓盤嘅建築質量 OK 嘅。但係樓盤嘅話好高品質咧冇，因為佢得4棟樓但係咧地理位置唔會好差，因為都係喺比亞迪商圈裏面咁眾所講嘅上面嘅呢幾個屋苑包括有個新華聯廣場啦，都係喺呢個8月底啦，都係同樣1平方米咧都係降咗差唔多有600-700蚊啦。即係整體而家新華聯做嘅都係120幾同埋130幾嗰啲大積，整體一套單位都差唔多降咗10萬蚊左右所以咧呢啲樓盤咧喺呢個金九銀10咧都係搏命咁樣去放價而去搶客嘅咁其中有啲樓盤阿紅冇提到，可能都有降價，但係個幅度咧就比較少只不過咧呢啲都係比較經典同埋一下子降得比較多嘅樓盤，阿紅咧就提咗一下咁然之後仲有一啲咧就係搞噱頭係表面有降價，其實去到裏面咧係冇降價嘅樓盤都有嘅咁其中有一個樓盤咧就叫做呢一個七里香堤嘅，咁呢個樓盤咧同樣都係為咗黐呢一個熱度，所以咧就同我哋好多中介啦，或者係同好多客戶去宣傳話5800蚊喺一線臨心超高使用率點之類嘅，但係從呢一個價格咧，我咧係尋日因為前日去咗樓盤嗰度現場考察咗一下，咁其實咧5800係有嘅，只不過係噱頭得2套2樓嘅97方嘅嗰個，咁其他嘅話都係講緊要去到7000幾甚至8000蚊都有嘅所以咧呢個咧係為咗黐熱度而做嘅呢個樓量，兼且呢個屋苑係期房27年先交樓，周邊咩配套都冇嘅咁呢個樓盤嘅話咧，大家如果係睇到有部分嘅中介拍片講到幾好嘅話咧，大家要斟酌一下啦，甚至大家可以嚟呢度去睇一睇個事情係咪有如阿紅所講嘅。OK， 咁仲有一個樓盤咧就叫做裕南灣嘅，咁呢個樓盤其實降價嘅幅度唔係好大，佢由之前嘅7-8千降到而家嘅7000幾啦，可能均價佢未均價，佢一口價6600一口價，6900一口價，7300一口價咁由之前嘅7000幾到而家嘅6000幾到7000幾嘅價格咧，係可能1平米都係有降幾百蚊嘅，但係因為鑑於呢個樓盤嘅戶型啦、間局啦同埋佢嘅裝修啦唔係好靚嘅情況下咧，我個人認為啦，大家等一等國慶過完之後咧，可能呢個樓盤咧降到5000幾蚊咧，再入手都冇問題嘅，因為呢個樓盤唔算話好高質素嘅一個屋苑但係咧樓盤嘅社區大嘅，有可能加埋有20-30棟啦即係有20-30棟咁樣嘅大社區
咁樓盤嘅社區下面咧都有商業嘅，但係唯獨監於係佢嘅一個產品嘅呢一個質量或者係設計啦冇咁靚，所以咧導致咧呢個樓盤個價位咧就真係賣得咁高嘅。呢個包括發展商應該都會自己去反映出嚟嘅呢個點，佢自己都去諗下點解人哋6、7千可以賣得好，你6、7千賣得唔好，肯定就係因為你呢個間局啊、裝修啊冇咁靚，人哋先唔揀你。咁當然咧，佢哋現樓大家唔使話擔心佢會爛尾停工。OK， 咁呢個樓盤係喺9月份係有降價嘅呢個行為嘅，但係唔算好大嚇，都可以講係黐一啲熱鬥咁樣嘅行為啦。咁如果我建議嘅話咧，國慶再嚟望都冇問題嘅，唔使咁心急。咁當然啦，大家如果擔心話，我國慶之前有咩路程啊？咁大家都可以入線諮詢下我啦，都會將詳細嘅消息啦同大家講一講。然之後都仲有一個樓盤喺惠陽呢一邊片區嘅，講緊一口價清盤嘅呢個10號樓，一口價就係嗰個88平方米嘅嗰個新奇園，66萬，然之後毛坯嘅話咧就係4萬蚊，佢任揀樓層㗎嚇。咁呢個單位其實都還 OK 嘅，因為個價格嚟講咧，喺呢個惠陽嘅老城區淡水嗰邊出門坐大巴都方便嘅，然之後周邊咧都係有比較多嘅舊嘅呢啲街市啦、食肆啦等等之類，都還 OK 嘅，住起身嚟講。但係咧，唯一就係呢個樓盤同樣同呢個裕南灣差唔多啦，即係稍微比較舊嘅社區，唔算話好新嗰種，但係佢都係新樓嚇，即係舊屋苑賣新樓，就係咁嘅情況，所以咧佢嘅價格咧都係平嘅，因為對比於呢個新奇園隔離嘅嗰個樓盤叫做東方博瑞府嘅，咁兩個樓盤品質應該差唔多幾多㗎啦，但係東方博瑞府之前賣嗰陣時咧係毛坯都要去到8000蚊左右，7000幾，精裝咧要去到8000幾9000蚊，所以咧。而家新奇園推出嚟嘅呢啲單位咧，講緊一口價66萬，我個人認為性價比都還 OK 嘅。咁參對於部分嘅客戶擔心去講價嗰陣時唔知點講嘅，好似呢啲樓盤都係做緊一口價嘅話咧，就冇咩需要講價㗎啦，嚟到你自己揀樓層就 OK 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呢啲屋苑其實有啲發展商咧，佢降價又真係比較真心真意嘅，但係咧有啲發展商咧佢降價咧就真係以呢個噱頭嚟呃人嘅，所以咧就係大家要睇翻清楚個實情係點樣。咁當然啦，有啲中介咧為咗氹啲客出嚟咧，都會同大家模棱兩可，即係可有可冇咁同大家講，你出嚟咧，出嚟再講啦。有好多中介都係咁噶。咁有時咧呃咗大家出嚟啦，然之後咧就係現場同大家講，唔好意思乜乜生嗰度單位冇啦。其實就係冇。據雄所講嘅其實真係有啲中介就會咁做嘅，多數都係咁，因為迫於一啲公司嘅壓力啦，同埋一啲自身嘅問題啦，可能每個人做地產都唔一樣。可能每個人性格都唔一樣，咁當然啦，阿雄咧係比較簡單嘅，係有邊樣就同大家去講邊樣嘅，咁包括今日所講嘅呢個話題啦，再同大家講一講總結4個點，第一個點就係今次嘅颱風影響好大，1級嘅呢一個災害影響㗎啦，所以咧大家冇必要就唔出門啦，然之後咧大家如果話通過今次打颱風，阿雄同大家提一提嘅就係關於靠近海邊嘅嗰啲單位、嗰啲屋苑、嗰啲片區，大家如果真係要揀嘅話，就要睇情況。除咗去貪平去揀嗰度，未嘅話咧浸水好麻煩，特別係海水倒灌更加麻煩。OK， 咁啦，呢個第一個話題。咁第二個話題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外籍人員大陸買樓結匯嘅問題。咁可能之前啦，包括香港又好、澳門都好，包括台灣都好，包括外國人員都好，大家要喺大陸買樓、惠州、大亞灣買樓，可能我要做網簽去結匯好麻煩，因為發展商要收我存款先可以幫我做網簽。但係而家唔需要啦，政府咧明文規定。你可以先交訂金，出認購合同之後，你就可以去香港嗰邊結匯一部錢過嚟，結匯你嘅錢過嚟之後，就直接轉俾發展商，就可以提前咁樣操作。咁發展商收到呢啲錢啦，出咗網簽，你再將呢個網簽合約後補俾銀行，咁樣嘅一個便利呢個方式。咁第三個話題就關於深圳取消咗限購帶嚟嘅影響。咁當然啦，可能有關注深圳房地產嘅呢啲觀眾朋友都會比較知。所以咧，大家就要知道點解會一取消呢個限購之後產生咁樣嘅一個細細地嘅熱潮？點解？咁我可唔可以話而家去買？定係話我忍一忍？會仲有其他嘅唔一樣嘅效果？定係話我唔忍？如果唔買，可能就會冇。其實唔會嘅，都會有。但係咧，可能咧你忍到國慶啦，或者係到11月份咧，你再睇翻咧，你就知道點解當時會有咁樣嘅一個熱潮。因為本身我同做咗10幾年地產啦，關於呢啲熱潮咧係睇到好多嘅，已經睇通透晒啦。包括疫情之後所有嘅經濟下滑咗之後所產生嘅熱潮，基本上都係一小下，唔會一直持續㗎，唔會好似以前從2013、14開始一直升，一直往樣熱潮落去，熱潮到2019年、2020年疫情開始先至降落嚟，
但係呢段時間2020年到而家2025年呢5年時間，都會有時候會有啲熱潮嘅，但係最終整體嚟睇，從2020年到今年嘅呢一個樓市都係喺度下降緊。同樣咧，呢個其實都有部分係政府嘅操作，因為之前咧真係升得太過高啦，個泡沫咧就非常之高嘅。但係通過呢5年嘅呢個壓泡沫嘅呢一個手段啦，就已經係對而家成個大陸嘅樓價咧就已經係唔會有好大嘅再下降嘅空間。但係咧，你話要升幅咧都唔會啊，所以咧大家就要睇下啊，可以忍一忍都冇問題嘅。OK， 咁嗱第4個話題就關於惠州嘅呢一個金九，關於呢個各個樓盤嘅呢啲龍爭虎鬥啦，或者係話分身乏術啦，點樣去降價搶客嘅呢啲話題啦。因為9月份包括10月份啦，大陸有叫金九銀十啊嘛，咁其實唔知點講啦，反正我個人認為冇咩話金九銀十呢啲嘅，只不過之前就因為呢啲時節就導致好多人會揀喺呢個時間去買樓。OK， 咁發展商都會喺呢個時間做一啲促銷嘅活動。咁今年嘅呢個金九可以睇得出啦，頭先分享到嘅好多樓盤咧就為咗搶客而降價，咁有啲樓盤咧就為咗搶客而搞噱頭，咁就要睇翻㗎啦。咁包括咧有啲中介為咗搶客都會去呃人，咁阿紅咧係唔會去呃人嘅，你有時間可以過嚟睇樓就揾到阿紅，飲茶又好，做裝修又好，了解其他嘅房地產消息都好，等等之類嘅，阿紅咧都係非常之歡迎嘅。但係你話要我去氹大家出嚟睇樓咧，我冇咩必要。咁當然啦，可能有部分嘅觀眾咧就比較了解阿紅嘅為人嘅話咧，都比較信任嘅。咁同樣咧都係非常之感謝我哋嘅呢啲觀眾或者我哋呢啲業主支持阿紅。OK， 咁同樣啦，今期主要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大家如果有任何嘅唔明白或者唔清晰嘅話咧，右上方入線諮詢翻，或者喺呢條視頻下面評論留言翻俾阿紅啦。阿紅今期嘅呢個分享就到呢度啦。大家再三提醒一下，颱風天出門一定要注意安全。或者又如我哋嘅電視台政府所講嘅，非必要唔出門。OK， 好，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